點解依家越嚟越多嘅後生開始選擇唔交社保？國家醫保局嘅數據顯示，2024年全國靈活就業嘅人員咧超過2億，其中只有5000萬人咧參加咗職工醫保，咁即係意味住有將近1.5億嘅靈活就業人員咧睇病係冇保障嘅。大家都知道買養老保險嘅錢咧係比買醫保仲要貴，所以好多後生只能夠就係選擇唔買社保。其實佢哋唔買社保嘅原因亦都係好簡單嘅，第一就係冇錢。靈活就業大部分嘅人咧就係送外賣、派快遞同埋開網約車。支付寶曾經做過一項調查，喺東大靈活就業嘅人員咧收入大多只係喺2000蚊到8000蚊之間，就好似喺上海，如果你係靈活就業買社保同埋醫保嘅，你一個月咧就要交2215蚊2毫。大佬2200幾蚊一個月，喺大城市未計食未計住。依家我哋廣東廣州、佛山、東莞靈活就業買社保加埋醫保咧一樣係好貴，好多人就話直情係貴到離晒譜。貴唔緊要，本來就話咧買夠15年嘅社保，等你到咗退休年齡嘅時候咧就可以收社保噶啦，因為咁樣係講契約精神噶嘛。點知阿公咧就單方面咁樣違約，話要買社保你要買足20年，仲要咧退休延遲到65歲。大佬我哋依家社會嘅平均壽命究竟係有幾長呢？喺2024年，廣東男性嘅人均壽命咧係75.6歲，女嘅人均壽命咧係達到10.1歲。呢個數據咧仲要係比我哋好多嘅高齡阿爺阿嫲平均咗嘅。咁依家呢個環境咧，食有毒，着有毒，飲嘅亦都有毒，邊個可以保證自己有命可以收到退休？就算俾你買咗人壽保險有咩用？自己又使唔到嘅，有鳩用。所以依家好多後生嘅選擇唔買或者係斷供社保，其實咧就係一種無奈。錢多嘅買翻一份社保，當然係多一個保障，但係你太貴啦，買嘅時間又咁長，退休時間又咁長。我哋80、90、00年代嘅屎咧就要我哋食晒，唔公平。